跟住落嚟呢一站呢，相信係令到各位男士都有好多遐想，同埋呢，你係會想嚟睇嘅，就係有到白起電器鋪啦。有到花市同 Link 商場呢，其實係同一個嚟嘅，不過你會見到呢，佢劏開咗兩邊，入到門口呢，有本 catalog 可以睇睇。我哋今次呢，就由最底嗰層開始行啦。有啲人好似我咁啦，經歷過 Windows 98嘅時代。咁其實當時咧，我每個禮拜就係睇嗰啲電腦雜誌。咁你會有好多期待嘅，其實對電子產品，包括咧最特別係日本嘅電腦。其實啲日本電腦通常都好輕好薄，個樣咧你會覺得咧好似冇乜點變過。曾經日本製嘅電腦咧係我嘅夢想嚟嘅。咁當然我到而家都冇買過啦，因為我買咗蘋果啦已經。咁但係有時喺度諗咧，如果我買翻一部細機，我諗我都會買翻呢啲。Vaio 已經唔再係 Sony 嘅啦。喺我小學6年班嘅時候咧，Vaio 咧都仲係 Sony 嘅牌子嚟嘅。佢當時出啲機已經好前衛、好細部、好輕身，即係夢想嚟嘅。當時好想有一部咧佢嘅電腦。NEC 咧曾經都係我好想買嘅電腦嚟。跟住呢個牌子咧叫做 Dynabook， 咁佢俾人買過好多轉噶啦，已經係。最後咧係 HP 嘅子公司，但係講到外觀最經典咧，我個人覺得啦，其實係 Panasonic， 因為佢個圓圈轉咧咁多年嚟都冇變過。佢最特別咧就係喺未有呢個 touchpad 嘅時代咧，佢已經做咗呢個圈圈轉出嚟。佢呢啲機咧設計到咧係好似你睇日劇嘅時候咧，無論咩年代都好咧，佢都要攞出嚟 present 啊，交俾課長。咁但係日本 keyboard 嘅 layout 咧，同我哋用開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例如話我哋用嗰啲 add 掣啊、星星掣、井掣啊嗰啲擺位咧，佢會唔同咗，咁未必個個用得慣嘅。咁但係你不得不讚歎咧，就係佢個輕量化設計係真係單手拎得起，冇重感。其實佢最正咧就係佢可以換電池呢樣嘢，我覺得換電池係一個好偉大嘅嘢嚟嘅。因為有時你出去做嘢啦，或者出去一啲極地啦，我叫做唔係下下都容許你插個尿袋落去叉電嘅。咁但係佢可以換電嘅話咧，其實你至少有個緊急嘅備用方案。咁我諗咧，而家係冇乜人會再做換電呢樣嘢，因為普遍會令到部機厚咗少少。但係日本電腦咧，其實佢唔介意厚少少嘅，反而咧佢係講功能性。咁佢唔止淨係賣電子產品嘅，亦都有賣文具產品。你見到呢度咧，成個 corner 啦，其實有好多文具嘅。好似我咁，你同你嘅另一半嚟到咧，你覺得佢好悶啊？一樓咧一樣係有藥妝嘢可以睇嘅。咁我就抌低咗佢咧喺一樓，自己咧就走上去睇啦。呢度全部同藥妝店買到嘅嘢，化妝品啊、面膜啊，係一模一樣嘅。佢自己喺度逛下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再上到嚟2樓啦。2樓咧係賣錶賣手袋都有嘅。Grand Seiko 即係精工錶啊。咁其實理髮產品呢度都好多嘅，但係咧要睇清楚，因為咧佢會寫住嘅。如果係國內對應咧，即係100伏嘅電壓咧，淨係得日本用到嘅啫。但係如果國外對應咧，即係話佢係扁腳嘅，100至到240伏都用到，只係用轉插就可以啦。跟住呢個 corner 咧，全部都係相機袋。萬一你買嘢買得太興奮，唔夠位擺嘢嘅話，呢度絕對可以俾你買翻隻 Keep 相機之前裝好晒，再加翻件行李就翻香港啦。不過背囊咧，就仲有另外一間，我帶大家去下買下關子先，跟住我行。其實我好欣賞日本人對攝影嗰種嘅尊重。其實好多人咧都仲會曬相嘅喺呢度。你見佢咧可能係40 yen 一張，係要10張以上啦。咁咧係真係俾你曬出嚟，拎翻張 SD 卡出嚟，總數14張560 yen。咁就搞掂晒啦，曬出嚟啦。我哋繼續咧向樓上進發，睇下有啲咩啱睇。哇！呢部係 cassette 帶喎，同埋黑膠喺上面，睇下。哇，係童年嘅感覺啊！當時劇 set 帶就係咁樣撳開，攝餅帶入去，你不得不佩服咧，日本人可以將 DVD 啊、劇 set 帶啊、黑膠呢一類嘅嘢咧，
都可以用一個懷舊同埋品味化咗佢啊！即係你唔會覺得佢老土同埋舊。除咗電器之外咧，友都八喜有好多文青嘢㗎。呢邊係玩具，前面仲有 LEGO。其實有嘢好欣賞日本咧，就係動漫同 IP。你諗下佢咁多年都可以食住呢一啲 IP，不斷去演變。每一代人咧都有佢嘅自己嘅回憶嘅公仔啊、卡通人物啊，即係令佢生生不息咁樣出產品、出動漫。呢架巨爆號仲喺度喎，我嘅童年回憶翻晒嚟啊！除咗數碼暴龍之外，我真係好中意玩四驅車。麥林號曾經都有過一架，但我唔係佢粉絲，我中意超音號。仲有呢啲揾笨嘅奔把，架車斷咗佢都未斷。跟住落嚟玩呢部機呢，非常之隱世，佢喺友都八喜嘅5樓，你要花少少技巧呢先至揾到佢。但你揾到佢嘅話呢，你會好開心，因為你雪櫃呢會多咗一個裝飾品嘅麵包超人襟章機。呢個係600yen嘅活動，我影咗自己個樣之後呢，就會打個襟章出嚟噶啦。我哋啱啱影完嘅襟章相，咁決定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好，跟住將啲字反向擺。等等，已經搞掂啦。咗玩具區之後呢，就係露營區。露營區都有好多好特別嘅產品，好靚嘅個樣，真係開晒成個營俾你入去體驗下。我都想有一日咧可以買呢個營翻去，你睇下佢成個客廳同埋呢個主人房。日本有呢一類脫咗水嘅米嘅，你見佢有唔同嘅口味，乾嘅咖喱啦、紅豆啦、蝦米啦。咁有咩用呢？佢可以去露營嘅時候食，或者你屋企冇嘢煮嘅時候咧都可以食，同埋係可以有防災嘅用途嘅。萬一地震呢，你係可以攞出嚟煮嘅。友都八喜商場去到5樓之後就完㗎啦。6樓開始咧就係一啲時裝嘅店鋪，有男裝有女裝。你好似我咁樣睇電器嘢睇咗好耐，你嘅另一半頂唔住咧，你可以叫佢上面睇。又或者咧，其實每一層咧友都八喜另一邊咧就係 Link 商場，你可以駛去過去睇嘢嘅。頭先同大家講話咧，如果你想買背囊或者運動產品咧，我推介嚟呢間。呢間鋪頭咧係全間都係賣緊旅遊啦、背囊啦、衣物啦，一啲野外相關嘅產品嘅。所以頭先喺友都八喜同你講話咧，你中意睇背囊嘅話咧，可以忍一忍手先，上嚟望完之後咧，睇下有啲咩啱。